大家好，歡迎翻到暗黑 JJ 嘅頻道。今日咧就要同大家一齊分享下我喺 Halloween 嘅時候，好似去西九嗰度嘅時候嗰啲經歷啦。咁咧一開始我就係我阿爸叫我 trick or treat 啦，咁啊好害羞啦我。但係後尾都發現嗰度嗰啲人都幾平易近人嘅，仲送咗支筆畀我。跟住之後，呢個就係我出個 trip 獲得嘅所有嘢。今日就同大家逐一開箱一下啦。咁就呢隻唔知乜嘢嘅餅啦。跟住之後，其實呢個係我自己我未睇晒，但係我覺得幾好食，推薦大家買。啲 high 超都未食晒啊 ，high 超都係啱啱嗰隻朱古力棒啦。呢度重頭戲嚟㗎。呢個唔知係咩？呢個係一個朱古力啦。有啲 shrinking popping candy，嗰啲 popping candy 就係我自己嘅。有呢啲朱古力啦，呢個應該都係棉花糖嚟。跟住之後俾大家咁樣逐一望下啦，有啲 high 超啦、爆炸糖、棉花糖，跟住之後呢個我唔知係咩，等陣啊！好多我都唔知係咩嚟喎，有呢張卡，應該係就喺當初買嗰個血橙，嗰個咩血橙嘅爆炸糖嘅時候，我就獲得咗呢個。呢隻 game 係咩？天月麻將，後面有個 code 啦，咁係可以兌換券50張嘅，好似咁呢張我係會即係可能之後遊戲嘅影片我會嘗試去兌換呢張嘢嘅。咁如果有觀眾想要嘅話，你可以去我嘅 email 嗰度，跟住之後跟住之後打訂閱暗黑 JJ 嘅話咧，咁我就可以send 呢啲 code 俾你，咁你就可以兌換一下啦。咁啊，偶然有呢啲兌換嘅活動都幾好嘅。咁啊，係咁先啦。咁呢條片係咁多啦，下集再分享，拜拜。